紅燒牛肉麵咁鬼辣啊，有咩好食啊？紅當當辣到死，一啖我都食唔落。呢碗卷條正啊，夠晒辣，食落去成個人暖粒粒啊！依我話咧，啲薑可以再老啲，醋可以再陳啲，食落去仲過癮啊！一日到黑喺度食埋啲咩臭豆腐、螺螄粉，軟崩爛臭，搞到屋企成陣味啊！有啲咁臭嘅嘢，唔好攞翻屋企。呢碗臭屁醋不知幾正啊，聞起身臭，但係飲落啖湯咧，酸酸甜甜，回甘㗎。所以話你牛照牡丹啊，你唔識欣賞好嘢嘅。你嘥氣啊你！啲汽水冇益㗎，甜爺爺一日幾支當水咁飲，飲壞你啊！飲支蘋果醋啦，你咪最中意飲汽水嘅咩？有氣㗎，啱晒你啦！一食得飽飽實實，仲可以攞嚟消滯啊，夠晒健康。你咪話我哋廣東人由細到大食飯咧，一講飲料就係天地一號嘅喎，飲多咗又確係幾滋味嘅。咁唔啱啦，佢哋而家喺陳家祠地鐵站做緊活動啊，逢周末個中午過去打卡咧就可以送飲料喎，而且現場仲有好多精靈好玩嘅表演，可以一齊合影留念啊！嚟廣東啊，梗係要飲個天地一號先算嚟過㗎嘛！真係㗎，我即刻去。你冇加咁多調味料啦，食嘢梗係食原味㗎嘛，整色整水九唔搭八。你唔食你冇鬥，浪費晒啲嘢。靚仔啲醋用晒啦，唔該攞啲新嘅俾我啊！我好雲吞麵仲等緊我食餐勁嘅，食雲吞麵唔加醋，就算落大雨唔記得收衫咁，周身唔聚財啊！